佢個晚都即係咁。喺邊頭遊嗰個時代喺邊頭好緊要喎，都飛到。我唔記得啦，即係咁樣。唔係嗰個年代搭飛機都係冚住佢嘅，係即係咁樣。即係當其時，即係大家唔願意去追查呢件事。係啊，有啲人係認為，即係咁樣會變成醜聞，影響港大學生嘅聲望啊之類啲咁嘅。其實呢個唔出奇喎，因為當其時咧，你哋天之驕子嚟，即係甚至到今日都係啦。即係，但係當其時好似你嗰陣時連中大都係啱啱開始建校。係啊，我哋都唔覺得嗰陣唔係好覺得中大係即係第一，佢又未搬埋去馬料水，唔係嗰度嘅大學，同埋嗰係3間學院嚟嘅，即係崇基聯合呢個新亞，仲有深水埗嗰陣，各有各讀嘅，其實3間係即係咁樣係，唔係一間嚟嘅根本就係。咁呢個係一件事啦，第二件事就係即係我喺呢度俾人講過嘅，就係即係嗰個36字粗口，大家講過，其實兩大傳奇，即係前後10幾年嘅人都會講嘅，港大就係咧嗰個 Second Union Night。港大原本咧就有一個 First Union Night 咧就表演唱歌啊呢種嘢嘅 ，Second Union Night 咧就每個科咧就係做戲劇嘅。咁我喺第2年嗰年咧，其實咧喺 Second Union Night 嗰陣時咧，我自己搞嘅嗰個戲啊。咁我哋所有嗰個科嘅 chairman 咧就一齊咧俾分，咁大家咧就坐埋點樣俾分咧？就唔俾分自己嗰個科，俾分人哋嘅科。基本上大家都話合格就俾50分啦，即係以此上下咁俾。咁結果一投完票我一睇，我哋亞軍 Richie 贏咗喎。我睇下嗰張分紙睇下，哦，原來 Richie 個 chairman 係人都俾10幾分，佢唔俾自己嗰間，係人都俾10幾分，咁佢梗係贏啦，呢個冚家鏟啦，即係咁樣。咁咧第2年咧，我就已經排到 chairman，但係個 chairman 聽到講，佢入去俾分，我教佢冚家鏟啲事係人都俾幾分。咁咧佢真係係人都俾幾分，咁呢條我哋贏。於是 Richie Hall 啲人咧100幾人走嚟我哋 common room 度，將我哋 common room 完全搗亂。好似收尾好似燒咗添嘛。冇燒到，即係拆散晒，拆散咗，賠翻10幾萬俾我。OK， 因為多年前我撞到呢一個港大校友，佢都講翻呢件事。嗰個醫生嚟，我諗我記得佢。係啊，好多人都講呢件事，即係阿邊度啫嘛，馬時亨到今時。嗰度都記得啊。係，仲係講過呢件事，即係呢個真係幼稚嘅，即係學生做呢個嘢有咩咁奇咧？即係咁樣樣係。但係你當其時係邊個科嘅？Cornell 啊嘛。哦，明唔明？我其實喺 Cam 做4年啊，即係話以後我第3年又做咗一件嘢咧，真係即係 revolutionary 嘅嘢，就係我提咗。其實我要講呢件嘢咧，就話第一就係。如果要non-consent音樂係唔需要全民投票嘅，即係根據學生會嘅章程係需要 council 通過嘅啫，即係咁樣。而佢 council 入邊，佢都好似唔係好多人支持。佢個 ex-co 我都同佢都唔啱啊！佢點會夠票咧？我真係唔明白，即係呢個係。所以要翻去查一查係咪即係今年即係呢幾年係改咗咯？即係話最新。改咗例咧，non-con 就即係咁樣啦。仲有一樣嘢問埋蕭生你先。我哋喺呢個玻璃之城，黎明做嗰個角色係其中一部分係咪嚟？係啦，講粗口嗰橛啦，即係咁樣。我唔知張婉婷知唔知係我嚟嘅啦，就係呢個就係即係話兩大傳説，就係呢個講粗口同埋呢一個搗亂 common room 呢件事。去到早6幾年啊，馬時亨同人講都係講話我唔係好人，因為 Second Union Night 啫咁樣。即係呢啲係幼稚嘅啲人真係天主教徒啫。嗱，阿張婉婷拍呢個玻璃之城咧就好窩囊，因為嗰段説話咧係全部冇對白嘅，淨係阿黎明喺度口噏噏嘅。事實上當年你講啲咩嘢？咪就30幾個字嘅粗口咯，即係咁樣。即係翻嗰陣時10幾20間港大院校一齊幾日幾夜領袖研討會啊嘛，咁就大家各樣嘢比賽，港大乜都贏晒。咁即係佢話你班友嘅讀書叻，人乜咁樣係，即係你哋講即係講粗口咁樣，我哋講比賽講粗口輪流講啦。我代表港大一講，即係佢哋即刻收大聲，然後冇人再咁講。咁以佢哋個教育水平，事實上對呢樣嘢係咪有少少抗拒？唔係唔識講係夠膽講嘅。唔係嘅，即係唔夠 creative 嘅，即係咁樣。其實我哋好多即係好多嘢呢啲，即係你講下做大學生嗰陣時，當然係好頑皮啦。即係呢一個係我哋係點講啊？所有人話唱國歌咁就好嚴肅企喺度一齊唱噶啦。嗰個係英國國唱英國國歌，佢係粗口嚟㗎嘛。即係我哋將英國國歌改咗
佢有好大個閪乜鳩都裝得晒，出嘢又快，好嚴肅咁幾百人一齊。但係港大啲教授同埋校長係唔知你唱緊咩喎？即係呢啲咁嘅嘢冚唪唥都係即係大學生嗰時學嘅。佢係兩度最容易嚇教壞人，一個就係大學，一個就係監獄啊！喂，但係如果你咁講，今時今日嘅港大學生同你比上嚟又爭好遠喎，即係嗰種咁嘅反斗啊或者反叛已經冇晒。而家就好，佢哋即係揾錢多好多，即係咁樣係。我覺得唔止嘅，唔係話揾唔揾錢，而係好平庸。呢個會唔會同嗰個收生嘅擴大咗有關係？即係嗰個收生嘅人數擴大有關係。呢個就係我今期所講咯，即係話我哋而家香港嗰度教育制度係既冇邊，亦都冇紅蘿蔔。即係張文光哋教呢度教育制度必要時可以冇邊嘅，即係呢一個，因為個邊係太殘酷啦。即係你要嘅龍仔前進，一係用邊打佢，一係前面吊個紅蘿蔔引佢追。所謂個 positive 同 negative incentive 係啊。你兩樣 incentive 都冇一刻咧，就好超大鑊。而外國咧係絕對係有個 positive incentive 嘅，即係外國係有精英大學嘅，有名牌大學嘅。你入哈佛入 Stanford 嗰啲人係即係覺得係即係哈佛 law school 咁樣樣。Ivy League 嚇 Ivy League 係啊，即係佢哋係要即係搏命嘅，根本係為咗一樣咁樣嘅嘢。我女喺美國中學就知道，即係好搏命嘅，好 competitive 嘅，比香港仲 competitive 嘅，要入呢個學校係。但係佢又唔係淨係呢樣嘢啊嘛，佢有啲比較易入嘅，你揀係嘛，所以兩邊都有。但係啲入到大學唔係一樣啊嘛，即係香港嚟講，而家啲大學冇乜大分別，係啊，冇特色嘅。啊，你入港大同入理工咁樣，同樣係大學畢業，即係你唔會覺得個身份嘅差別。即係喺日本咁，你入呢個東京大學、京都大學、早稻田呢幾間，一出嚟你成一定有呢一份好高級嘅工，或者去政府做，即係咁樣。你啲細就唔憂㗎啦，即係咁樣。佢嗰套嘢咪咁咯。呢個台灣都係，你入台大入嗰幾間最著名嘅係佢身份係唔同嘅，真係。但係你講呢樣嘢，其實你係咪暗示話，即係港大嗰種精英嘅自覺係應該保持？唔係，即係話你一定要有精英院校。如果唔係，就嗰個嘢冇嗰個嘢。你諗下啦，每年12000人入大學，即係如果嗰個人讀書係有翻咁上下，佢一定入到。一定入到，點解佢要搏命？咩解釋俾我聽下？佢冇一個更加俾佢去追求一種目標。係，瞇埋眼都入到啦，已經係。所以你喺呢種嘅制度之下，你應該俾更加其他多嘅嘢佢去追求。係啦，佢話唔係喎，原來一定要打入去呢一個，以前就一定要打入 Hong Kong Medic 咁樣。咁嗰個就係一個誘因啊，即係呢一個就變成咗一個紅蘿蔔。有一種榮譽啦，佢做人有個追求目標。你冇個追求目標，又冇嘢。以前用淘汰制金字塔，6班升5班，5班升4班，咁呢個係太過殘酷啦，即係咁樣。但係你講呢個情況咧，有啲人會唔會批評為一個標籤效應？嗰個問題就係即係我唔明呢個世界點解可以冇標籤效應㗎嘛？標籤效應係一種簡化嘅諗嘢方法，慳咗成本。慳交易成本啊嘛，佢哋唔明嘅標籤，梗係要呢個世界梗要標籤啊！即係話你而家話俾我聽，大家唔需要標籤啦，你將呢一個超級市場啲嘢隨便擺啦咁樣，反而有標籤效應，你明唔明啊？哇大鑊啦！你執嘢嗰時係呢啲都得落係，即係你請人嗰刻有1000個人嚟到 apply， 我於是就用呢啲標籤嚟到先做啲 sorting， 減低交易成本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原理上未必係。嗰個學歷高嗰個叻㗎，可能比讀書嗰個更加聰明。但我冇可能去 interview 考晒1000人，詳細做 assessment 做1000人去揾嗰個人出嚟，嗰個交易成本太重啊嘛。所以乜嘢都有個標籤喺度，名牌亦都係一樣標籤，乜嘢都有個標籤喺度。標籤係一種 simplify thought 嘅方法嚟嘅，係人嘅本性嘅一部分。你反對標籤效應做乜嘢先得㗎？即係咁樣係。但我有個疑問，標籤錯咗點辦？被標籤。